但係而家錄完呢個視頻咧，就要快啲急急腳咁落山啦。原因係我落雨啊，感覺上越嚟越大風啊。因為我加速咁落山啦，避免俾雨揼到啦，所以就陣間就應該冇開播落嘅，就收好晒啲裝備啊，衝住落山嘅。就咁啦。落山啊！雖然直播嘅家人們冇陪住我，但係你哋睇，有呢兩隻嘢，呢兩隻狗狗跟住我落山啊，所以冇咁寂寞。嗱，從頂咧落到我北車嘅地方咧，係要3.3公里嘅。係我，你哋兩個一直跟住我。好啦，好明顯。嚟嘅路同翻嘅路係唔一樣嘅，我嚟都冇見到呢條橋嘅，就唔知道翻唔翻到嘅，照行嘅，因為條條大路通羅馬啊嘛，有人煙嘅地方我一定出到去嘅。兜下兜下，我兜咗嚟 CP2，然之後咧，我發現咧，如果行 CP2 咧，我行藍色呢個 Kazuma 山低咧，係一條 shortcut 直頭翻到我嘅車位嘅。嗱，俾你嚟睇下。我啱啱就呢個山頂嘅，本來咧我係應該行翻橙色嘅兜嚟呢度，再行兜翻去嘅。但係而家我係無端端咧就行呢度兜咗嚟呢度 CP2 啦。OK， 所以我而家只要行藍色呢度過嚟咧，我就可以就出翻我去個揸車嘅地方啦。咁情況之下咧，有時行錯路咧都未必係壞事嚟嘅。終於出Kazuma山低啦！呢度就係我正話爬上去嗰條啦，即係話。呢度就係 exit 啦，我哋行過去睇下。哇，見到呢個牌，開心。嗱，exit，好，走。各位，我出咗嚟啦，好對唔住大家，因為我為咗貪快，我出山就拆咗嗰個心口嗰個裝備。冇直播同大家行講，然之後快走出嚟。結果我差唔多用1個鐘頭左右，我出咗嚟啦。但係路上咧，我真係見到蛇嘅。當我攞個手機出嚟影嘅時候，佢走咗，好快，哇！佢真係驚嘅，佢見到我佢係驚嘅。所以唔好再同我講嗰啲係森林驚唔驚蛇嗰啲嘢啦，多嘢嚟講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下擺早啲行叮叮山好冇？我睇到好多路線咧，我行咗一半啫咧。下擺睇下我唔可以行先。